電車一出，黃金滿屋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個揀頭村啊，而家上去個客度先。今日我哋就整呢個樓梯嘅瓷磚位啦，咁啊大概15cm 嘅。咁呢度開咗槽啦，而家咁就時間關係就已經磨好咗噶啦。咁我哋就調色上油，咁啊呢個位就開始畫緊紋啦。咁啊都係一條一條咁畫上去噶啦。由於呢個時間關係啦，已經完成咗啦，咁可以睇睇效果。好，跟住上2樓，咁我哋今日搞呢個空鼓嘅，係啦，咁就睇睇邊個位空鼓先。今日打返空鼓膠啦。咁我哋打好咗呢個空鼓膠之後呢，咁啊填返灰，咁啊埋返個色，咁就都係咯，填色啦，上油啦，都係將嗰個磚收返好去。咁我哋可以睇埋收好咗嘅效果啦，跟住食飯。2 hours later， 好啦，食完飯返嚟啦，咁啊開始搞呢個牆身嘅裂紋啦。咁都係嗰啲步驟嘅啫，其實填灰啊、開槽啊、打磨啊、上色畫紋啊，咁只要你思路好嘅話呢，咁你做嘢就會快，要清晰咯，同埋你個技術都好重要嘅。咁你可以睇返我做嘢。都係好有步驟咁去做嘅。咁呢度可以睇翻我完成咗個作品啦。咁啊基本上都補好晒㗎啦，呢啲空鼓嗰啲就搞掂晒啦。咁啲窿都填好咗嘅。係啦，咁我哋睇埋個雲石啦。覺得我收得唔錯嘅呢，就俾個讚我。下集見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